我人生其中一件好勇敢嘅事咧，就係為咗我對仔 quit 咗啲 WhatsApp group。咁啊試完啦，嗰陣時就啱啱生完對孖仔啦，咁其實佢哋都係36週就要急住開腹出嚟。對於足月嘅小朋友咧，我比較緊張佢哋嘅身體狀況啦，可唔可以追得翻啲體重啦？新手媽媽就加入咗都幾多新手媽媽群組，裏面其實真係好多資訊啦，好多我完全未諗到嘅嘢，佢哋有好多提點啦。但係慢慢漸漸咪覺得，哇，點解1歲都未夠已經講緊要讀啲咩名校啦，要點為佢哋規劃啦，點贏在起跑線啦咁啊！我啲咁樣睇冇發言冇 reply， 我都已經一額汗，所以我就覺得，其實呢樣係咪我想個小朋友係咁呢？但係同時我又好否定我自己嗰個概念，就係其實我真係想個小朋友開心、身體健康。玩咗好耐，最終我都係離開咗個群組，都係人生一次，亦都係唯一一次。點解要咁做呢？就係我唔希望俾自己再有後路去睇翻裏面嘅嘢啦。咁啊，同步我好深信自己期望喺我小朋友身上，就係我希望佢哋快快樂樂、開開心心。其實到時點樣讀書嘅，我覺得唔需要太急進嘅。咁到我嘅小朋友已經嚟緊12歲啦，感恩咁啊，佢哋都做到佢哋中意做嘅嘢啦，佢哋喺體育方面嘅發展啦。咁我係唔係一個虎媽，亦都冇咩長遠嘅計劃，只不過到呢刻都係未脫離我當初嘅初心，就係希望佢哋健康快樂成長。所以希望大家遵從自己嘅初心，為小朋友去計劃，亦都尊重你自己嘅想法。